大家好，歡迎嚟到觀命之局，我係夏瑩。新年快樂啦！馬年祝大家眼光獨到，睇準風向，馬上洞悉先機，精明過人，馬到功成啊！咁回顧翻上一集講咩先？咁而家啲騙案咧就越嚟越猖狂咁樣啦。咁唔係話簡單一句，你唔好貪心啊，咁咪得咯。咁因為人咧喺面對自己貪婪嘅慾望嘅時候咧，唔係話咁容易可以保持清醒嘅。咁我2019年嘅時候都跌入過一個龐氏騙局嘅陷阱啦，咁所以時刻審視自己啊，了解自己嘅八字入邊有啲咩容易跌入陷阱嘅盲點咧，係好緊要嘅。咁上集就講到我自己本身嘅原局啦，就個人自尊心係太強又唔輸得咁樣嘅，好要面子啦。咁同埋就因為思慮太多而導致唔夠決斷力啦。咁但係喺大運入邊咧，又令到我貪圖安逸，思考好凌亂喎。又唔信直覺啦，走去信權威咁樣嘅，咁而就唔理嗰個權威咧係真定假嘅先啦。咁同埋就太過固執，唔聽人勸啦。咁原局同埋大運咧都係講緊一啲嘅個人因素，咁係先天嘅性格，再加10年入邊嗰個影響。咁但係咧，我又唔會話年年都有啲咁筍嘅賺錢機會益我噶嘛。咁所以咧流年就係外在嘅環境對你自身嘅影響啦。咁我哋再睇埋2019年嘅己亥年流年點解會出事啦？呢個咧就係己亥流年啦。首先第一點，天干嘅甲木同埋流年天干嘅己土咧，佢哋係合嘅，但係就合而不化。咁喺之後嘅節目，我再同大家分享翻天干合化嘅條件。咁原本我呢個敏鋭嘅直覺甲木食神啦，就俾呢一個己土咧係正官嚟嘅，咁所以佢睇落咧就表面好似好正統啊，係一啲穩定嘅賺錢機會吸引住啦。但係因為合而不化嘅問題咧，咁我呢個邏輯就被套入咗對方俾我嘅一個框架入邊，咁令到我嘅判斷力甲木啦就被鎖死咗，失去咗應有嘅客觀性啦。唔係騙子太聰明，而係流年咁啱將我嘅智商混咗入深淵嗰度，令到我抽身唔到，想清醒咧又清醒唔晒喎。呢種曖昧嘅拖拉心理，正正就係跌入騙局之前最危險嘅掙扎啦。同埋另外呢一個己土咧，又會再生旺我呢個忌神印星噶嘛，咁令到原本個頭腦已經好混亂啦，有好多資訊啦，就變本加厲，更加深信呢一啲虛假嘅權威啦。第二就係流年呢一個地支亥水咧。亥水咧係壬嘅祿嚟嘅，總之即係都係好勁咁解啦。咁陽印第一，祿都係第二噶啦。咁表示係咩？即係水勢係去到頂峰，代表我嘅自我意識係極度之膨脹，係盲目自信。喺嗰一刻，嗰個騙局咧，佢俾咗一個我可以變強大嘅幻覺，精準咁樣餵養咗我呢一個陽印格係怕輸怕冇用嘅心理啦。咁所以戊土七殺呢一個防線咧，係完全被浸沒咗噶啦。我完全就唔驚呢一個冒險，覺得自己可以操控全局。現實嘅解話咧，就係即係自大導致失足，將諗得太過美好當成事實，完全唔聽人勸，執意跌入呢一個所謂嘅高息外匯嘅陷阱。咁同埋留意翻啦，第三地支嘅人亥咧係會相合嘅，呢個亥啦同呢個人啦又會合噶喎。咁亦都一樣啦，都係合而不化。咁同埋再係咩呢？佢除咗人亥係會合之外呢，佢亦都係會破嘅。你點解咁得意嘅？即係合中有破，破中有合嘅呢？咁原本呢個亥水呢係嚟生呢一個人木噶嘛。咁但係因為嗰個命局太過寒冷嘅關係啊，再加上呢個水勢太過泛濫啦，反而將人木入邊嘅一點微弱嘅丙火，即係我嘅生機同金錢啦，係浸熄咗。咁人同亥同時除咗合，亦都係破，代表呢一個項目咧，表面上睇嚟係嚟益我，即係合我噶嘛，但係實質咧入邊就暗藏危機破喎。咁呢種糖衣毒藥令到我嗰個感覺良好嘅同時咧，根基我嘅財產咧就即係默默咁樣去受損啦。流年呢一組嘅天合、地合加上大運本身都係神有合嘅，咁嗰個資訊量已經係爆炸噶啦，可以話係形容全方位嘅感官封殺啊！解釋咗點解我當時係會心甘情願咁樣去走入呢個陷阱。呢一種情況咧就叫做合多必損。當個盤合得太犀利嘅時候，個人咧就會失去咗平衡。咁好多人以為啦，一見到咦合就係好嘢喎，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如果合而不化咧，反而係產生咗一種好似被困住啊、內心拉扯呢種矛盾嘅感覺。咁所以2019年對我嚟講，甲己合
係一個誘惑同理智嘅拉扯，而人亥合就係自信心爆棚嘅假象啦。正因為化唔到，本身個內心係有掙扎過，但係最後都被嗰種強大嘅水勢去沖走咗。好啦，講咗咁耐，我幫大家總結咗幾個容易理智斷線啦、跌入騙局嘅八字要點。第一，如果你係身旺忌印咧，大運流年又透出印星咧，咁就要小心資訊過載，同埋唔好盲目信任權威啦。第二，大運同流年又加強咗你自身嘅身旺情況，容易產生自大啊同埋盲目自信嘅錯覺。第三就係用神受制，咁我呢個情況咧就係食神為用，咁受制嘅代表咧即係智商被徵用同埋直覺失靈，咁但係其他人咧可能就要睇翻自己個盤係咩用神先至知道代表係咩情況嘅。咁第四，合而不化同埋合多必損，咁小心啦有一啲虛假嘅關係啦，同埋內心矛盾嘅拉扯嘅心理狀況，咁呢個時候就唔好做啲重大決定啦。咁第五就係調候用神受損，咁實際嘅情況咧都要睇翻自己嗰個調候用神係乜嘢啦。咁第六就係根基動搖，地支同時出現太多一啲會合刑沖嘅情況啦，就建議係保守為上啦。第七，印星為用，大運流年又遇到財破印。呢一個跡象咧喺我呢一個命盤入邊咧係冇顯示到嘅，因為本身我嘅喜神就唔係要用印啦，咁有一啲格局啦或者係新約咧就會中意用印嘅。咁喺八字入邊，印星係代表知識、名譽同埋清醒嘅大腦，而財星咧就係代表慾望、金錢同埋對物質嘅追求。咁當財星嘅力量過大嘅時候咧，係會直接沖克呢個印星嘅。咁呢啲咧就叫做貪財壞印啦。咁呢種人會以為外界咧睇到有好多嘅賺錢機會，對眼咧淨係見到回報率呢三個字嘅啫。咁大腦咧就會俾慾望呢一個財星暫時屏蔽咗，容易因為想揾快錢啦，或者係以小博大嘅心態而忽略呢一個風險。如果第時有命例嘅話咧，遲啲再同大家仔細去分析翻啦。可惜嗰陣我就仲未深入咁樣研究八字啦。如果當時我識睇嘅話，可能就會多一份警惕，少一份魯莽啦。我希望用我呢鋪學費話俾大家知，八字咧係睇到個天會落雨，咁你先至識得捉實把遮，唔好亂咁投資。好多人咧就將八字咧推向神秘學嘅方向啦。咁我對坊間淨係叫你擺件法器啊，或者帶件飾物嘅玄學咧，其實興趣就不大嘅。咁當然話嗰啲可能都真係有用嘅。咁但係我咧就更着重真正咁樣正視自己嘅問題。正所謂性格決定命運。其實每個人都係有弱點，只不過呢一個弱點咧係每個人都唔同。八字更加係一種邏輯分析同埋推演，係更加了解自己個性有咩盲點嘅工具。咁當外界嘅環境啦，即係流年，同你本身嘅先天性格，即係原局啦，再加上嗰段期間人生閲歷所產生嘅心境，即係大運交織出嘅一個命運譜曲嚟嘅。只有了解同埋審視自己，先唔容易再重蹈覆轍，達到自我成長。命理呢樣嘢咧就博大精深。如果有啲咩關於八字嘅疑問，或者想聽下我探討啲咩命理嘅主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大家一齊研究下。想繼續聽我嘅命理分析，就記得 like shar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我哋下集見，拜拜。